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有個新鮮滾熱辣嘅見證想同大家分享。今朝早我就沖杯熱咖啡俾我個伙伴自己嘅論盡啦。咁咧就淥親隻手指公喎，你睇下幅相，哇！直情唔喐啊，都痛啊！佢係真係好痛啊，淥到我即時咧就搽咗蜂膠噴霧嘅。咁咧而家4點幾啦，咁我而家隻手咧就好咗好多。你見到呢度有少許咧水泡，但係撳落去唔痛，唔喐都唔痛啊。咁咧我就係咁樣噴蜂膠噴霧。頭先嗰幅相咧，令立立咧係點嚟嘅咧？令立立咧就係、因為嗰個搽咗呢個叫做蜂膠牙膏啊，係啦。咁我今朝就係咁樣做，搽咗一浸，然之後我就加呢個艾多美嘅蜂膠牙膏，係啦，就係、咁樣咯。咁啊厚厚咁樣一浸咧塗上去，咁佢就收咗啦。起碼咧唔係變咗大水泡，同埋啲皮你見到佢都係縮翻咯。咁我相信今晚咧已經應該好晒噶啦。咁啊，大家有機會掂到熱水啊，做家庭嘅要煮食啊，呢個蜂膠牙膏真係唔少得。咁啊可以咧幫助我哋解決燙傷嘅皮膚啊！非常之好嘅見證啊！感恩又係多美。好啦，下次再同大家分享，再見，拜拜。